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我係曾國雄牧師。每一年嘅12月開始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嘅近乎係好似工作報告一樣，即係同大家分享過去加拿大遠東廣播中國事工我哋嘅工作又做啲咩嘢啊，又或者我哋面對嘅挑戰啊，同埋過去我哋嘅經歷啊咁。咁當然今年本來我係想用一個聖誕嘅標題嚟去作為我哋今日嘅分享嘅。咁但係最近發生喺香港嘅事情咧，都讓我感觸到其實喺呢個時間咧，我哋唔可以淨係講我哋加拿大遠東發生咗乜嘢事，而忘記香港所面對嘅困難。所以喺呢度咧，我亦都繼續鼓勵弟兄姊妹繼續紀念喺香港嘅情況，特別有好多嘅處境咧，唔係我哋喺北美洲可以明白、可以理解。面對咁大嘅衝擊、咁大嘅難題，一場嘅火災奪去數百人嘅生命嘅時候，實在令我哋覺得真係有時唔係好明白點解會容許呢啲事情發生。但係無論點都好，我哋都應該有個信心，相信喺上帝嘅心意裏邊，一定有一啲東西係值得我哋去學習。譬如我哋學習點樣紀念我哋喺海外或者喺國內或者香港，或者散佈全世界我哋嘅同胞。我成日都覺得我哋中國人有一個好特別嘅特性嘅，就係我哋並唔係一班善忘嘅人。我哋雖然離開咗香港或者離開咗中國嚟到加拿大呢個地方，但係又喺每一次講到我哋嘅民族發生嘅處境、發生嘅困難嘅時候，我都仍然好似覺得係我哋屋企發生嘅事情一樣。所以就係呢件事，就讓我哋不斷嘅唔會忘記我哋嘅親愛嘅，我哋叫做骨肉之親，又或者呢個血濃於水嘅關係咧，讓我哋唔會忘記我哋嘅責任，喺禱告裏邊紀念佢哋，喺工作喺我哋經常嘅侍奉裏邊咧，唔忘記將福音帶到去老遠嘅地方。好啦，講到我哋最近嘅過去一年嘅工作咧，其實喺過去嘅一年裏邊，我哋都好穩定嘅製作，好似以前咁樣。過去每個月係製作50多個小時嘅加拿大遠東廣播中國事工咧，製作50多個小時嘅福音節目播向中國。咁但係咧，而家嗰個製作嘅幾多小時咧，就已經唔係一個指標嚟嘅。點解咧？因為而家嘅今日嘅福音廣播製作已經唔係好似昔日嘅，淨係用電台、用收音機嚟去廣播，即係有固定時間，呢個鐘頭做咩節目，嗰個鐘頭係播咩節目。好似每個節目咧限定30分鐘或者咧60分鐘，已經再唔係咁嘅模式啦。今日我哋好多嘅廣播咧，都係運用而家今時今日嘅科技，譬如我哋有 podcast， 我哋有 app station 電話應用程式嚟作為廣播啦，又或者我哋有其他嘅媒體咧，或者 internet 嘅廣播，呢等等都係衝破咗過去框框式嘅廣播。即係框框式嘅廣播就係我仲話講，就有固定今日或者135就係呢個節目幾點鐘到幾點鐘咁樣樣。咁如果你嗰日唔得咧，你就聽唔到噶啦。咁所以個連接性咧就會斷斷續續啦。咁但係如果我哋用而家嘅新嘅廣播模式咧，就係好似話講呢度 podcast 嘅或者博客我哋叫做呢啲節目嘅話咧，就係有長有短，而每一次嘅內容咧好 specific 嘅，好集中係講某一個嘅內容嘅。而聽嘅時候咧就可以講得話有趣味得多啦。第二就係冇乜時間嘅控制啦，你可以你今日唔得閒聽，咪有個時間咪 click 上去電腦嗰度咁啊聽到啦。呢個都係我哋加拿大遠東製作嘅時候咧，我哋而家一路演變我哋嘅製作方式嘅。咁嚟緊呢一年都係更多係製作呢方面嘅我哋叫做podcast 啦，有呢方面嘅節目咧，反而用喺短波收音機咧，我哋就慢慢開始式微啦。我相信喺過去咧，我哋有同大家講過，我哋短波收音機咧，第一即係我哋講電費係好犀利嘅，要俾個電費。第二咧就係短波收音機，我哋叫 short wave 咧，嗰個嘅quality 嗰個質量咧係即係強差人意嘅。大家聽嘅時候咧，可能有啲辛苦啦。今時今日唔會再有人中意聽呢實好多雜音嘅嘢啦。人嘅品味高咗，人嘅要求高咗，所以我哋製作節目，我哋用嘅媒體個 platform 平台亦都要高素質咗啦。
咁呢個就係我哋都要面對要改善嘅。咁所以嚟緊呢一年呢，我哋將會比較投資喺呢方面嘅製作啦。咁第三呢，就係我哋都好多人都問，今日中國係咪特別喺中國發生嘅事啦？咁中國係咪對宗教越嚟越嚴厲嘅打擊呢？咁嗱，唔同嘅渠道都有唔同嘅回應嘅。不過據我哋所知，公開咗嘅新聞呢，我哋都知道呢，喺國內最近呢，過去呢半年來呢，都有特別係對家庭教會嘅一啲嘅影響。係可以講得我唔話呢個叫打擊，而係嗰個監管嗰個嘅監管嘅力度呢係強咗嘅。特別係對一啲家庭教會或者宗教局係有某方面嘅要求，而有啲教會係唔願意遵行呢啲要求嘅，又或者係要好堅持佢哋要做嘅嘢嘅時候呢，咁如果雙方有矛盾嘅時候呢，咁家庭教會就會受到唔同嘅阻力、唔同嘅困難，而信徒呢亦都同樣受到唔同程度嘅我哋叫做壓力啦。嗱，咁所以呢方面呢，我哋需要繼續為到我哋國內嘅教會、教內嘅弟兄姊妹嚟去禱告嘅，因為到今時今日好多嘅教會咧都仍然處於一個地步呢，就係覺得官方認可嘅三字教會呢係屬於魔鬼嘅，我哋唔可以同佢有來往嘅。咁其實而家今日喺中國裏邊有啲家庭教會都仍然係有個咁樣嘅態度嘅。嗱，咁呢方面呢就會形成咗信徒同聖徒之間嗰種彼此嘅矛盾。我哋對呢啲嘅矛盾呢，可以講係有時魔鬼就藉住呢啲嘅矛盾，製造信徒之間嘅彼此嘅不信，教會嘅分裂。所以真係要切切嘅為佢哋禱告。我相信無論係家庭教會，又或者係官方認可嘅三自組織都好啦。嗱，我都相信一定有好多係忠心愛主、服侍主嘅弟兄姊妹，係得救嘅弟兄姊妹嘅。所以弟兄姊妹嘅得唔得救嘅生命，唔係在於嗰間係乜嘢教會，係在於佢哋心靈裏邊對上帝嘅信仰嗰種嘅忠誠，嗰種嘅追隨。嗱，咁對於我哋製作嘅節目，有冇因應中國嘅國內佢哋嘅處境，而去喺宗教信仰咧嚟去淡化佢咧？咁其實我哋並沒有淡化任何嘅節目內容嘅喎。喺10幾年前、20幾年前、30幾年前，遠東廣播所製作嘅節目內容，同今時今日所製作嘅節目內容咧，係冇乜兩樣嘅喎。我哋仍然係堅守聖經嘅教導，仍然係忠於聖經嘅教導，並沒有要淡化任何各方面嘅角色嘅。嗱，咁所以喺呢點咧，我相信弟兄姊妹你可以放心，遠東廣播能夠今日擁有咁大量嘅聽眾，忠實嘅聽眾，我哋叫 follower 嚟去跟進咧，主要係因為個內容係從上帝而嚟嘅，而對信徒嚟講，佢哋都好相信佢哋嘅信任，知道遠東廣播良友電台所播出嚟嘅內容咧，都係真實嘅，都係從聖經而嚟嘅，都係喺屬靈裏邊俾佢哋有教導嘅。嗱，咁所以呢點咧，我相信由以前、今日或者到明日，我哋都唔會改變呢一個宗旨，就係無論任何處境，我哋都仍然係高舉上帝嘅説話為最終嘅我哋要教導嘅信息。嗱，咁其實我哋所面對嘅聽眾咧，同樣亦都係過去咧好多話都係年老化噶啦咁，但係你發覺今日聽我哋嘅節目咧，有好多都係年青一代嘅人。點解我咁講咧？因為你發覺我哋嘅聽眾咧，每一個月點擊下載我哋嘅節目咧，都有成好幾百，大約300萬至500萬左右喺國內啊。咁幾百萬嘅聽眾，佢哋下載呢啲節目咧，其實好多都係年青人先懂得點樣做嘅啫。因為佢哋下載咗之後，唔係就自己聽嘅。我哋相信咧，據我哋收嘅資料咧，有都係下載咗之後，將呢個節目咧係分發俾唔同地區嘅信徒、唔同地區嘅弟兄姊妹。咁通常呢啲咧都係由年青一代嘅年青人咧，佢哋去做呢一樣嘢啦。因為你唔可以期望一個80、90歲嘅老婆婆、70、80歲嘅老婆婆，佢懂得點樣去跟住喺邊個 app 嗰度嚟下載，然後點樣再翻製啊？咁佢哋應該唔懂嘅。咁但係咧喺今時今日我哋見到咧，今日每一年咧，我哋都有大約6000至7000萬嘅下載，每一個咧都係代表一個渴慕神話語嘅心，甚至願意將呢啲説話繼續傳開去。咁雖然話咁多千萬好多喎，咁
但係當你睇中國有14億人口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咁多千萬其實都真係唔係好多，仍然有好大嘅禾場燈你同我咧，你去繼續工作嘅。嗱，咁就係因為呢一個下載嘅原因，讓我哋了解到我哋好多嘅追隨者，我哋好多嘅 subscriber 啦，佢哋都係年青一代嘅時候咧，咁我哋嘅節目咧，亦都希望有啲比較年青一代嘅同工咧，同我哋製作嘅。咁所以過去我哋有一個老牧師喺度講道，就可以咧數千萬人嚟聽啦。今時今日唔係話冇，只不過咧就係個內容咧，我哋希望能夠由年青一代嘅弟兄姊妹嚟去同我哋製作，佢哋嘅思想、佢哋嘅動出力、佢哋嘅眼光甚至到佢哋嘅喜好咧，都係同下一代嘅人咧係有一個好緊密嘅接軌嘅。咁而我譬如話以我自己咧，成70幾歲人咧你去認識下一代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但係咧，我覺得要由下一代放手交棒俾下一代咧，你去承擔咧係非常需要。所以遠東加拿大遠東亦都有一個嘅 department， 一個新嘅部門咧，就係講到訓練下一代成為福音接棒人啦。呢個下一代嘅福音接棒人咧，就係藉住今日唔同嘅媒體，無論音樂也好，無論係 AI 也好，無論其他嘅科技也好咧，由佢哋嚟去發揮，以新媒體嚟去傳福音，特別向全球嘅華人弟兄姊妹嚟去傳福音。當然唔會忘記個重點喺中國裏邊嘅弟兄姊妹咧，呢個應該係最為有效嘅。咁呢個亦都成為咗我哋一個好大嘅挑戰。咁我都盼望弟兄姊妹咧，你紀念我哋下一代呢一個咁特別嘅事工啦。咁我哋有一個名稱嘅，咁呢個部門咧就叫 Amplify， 係擴大Amplify 擴大我哋嘅福音廣播嘅元素，擴大我哋嘅平台，擴大我哋嘅影響力。咁呢啲咧都係我需要你嚟為我哋祈禱嘅。嗱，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最後咧就要講到我哋嘅經費。每一年遠東廣播嘅經費，特別過去呢1-2年咧，我哋大約係去到大約中文部向全球嘅華語廣播咧，加拿大遠東係承擔緊大約230萬左右加幣嘅開支嘅。咁你話好大喎？咁其實咧，當然呢一個數字咧，唔係淨係講做節目，仲有好多其他嘅開支啦。譬如我哋嘅燈油火蠟譬如我哋唔同嘅event， 我哋叫做唔同嘅特別嘅講座都係供應俾唔同嘅弟兄姊妹咧，希望佢哋能夠藉住呢個廣播或者媒體嘅平台，將祝福、將福音帶到佢哋中間。咁所以嚟緊嘅工作係沉重嘅。我正話講，我哋身為上帝做我哋係一個華人，黃皮膚、黑頭髮棕色嘅眼睛，我哋又帶住呢一個華人嘅呢一種嘅血緣嚟去服侍翻我哋嘅華人，特別面對香港今日所面對嘅，當你見到大家喺電視睇見有好多嘅失去咗屋企人嘅朋友，佢哋就係真係有種望住個火場，真係叫天不應，叫地不聞嘅時候，佢哋能夠攞到乜嘢嘅支援呢？當太平盛世嘅時候，有佢哋唔知道佢哋係何等嘅無能。當面對挑戰嘅時候，先發覺自己係乜嘢都做唔到。但係當我哋知道，如果我哋一個更大嘅信靠，係相信上帝會係最終嘅祝福同埋最後恩典嘅賜予者嘅時候，你就懂得將一切嘅重擔、一切嘅盼望擺喺上帝嗰度，知道每件事發生都有上帝最好嘅安排、最好嘅心意嘅。喺呢度，我再次祝福弟兄姊妹，盼望你喺禱告裏邊唔好忘記加拿大遠東我哋所製作嘅工作，助我哋一臂之力，將呢個福音以新嘅模式、新嘅樣式、新嘅平台嚟帶到我哋嘅同胞當中。唔好忘記，我哋係唔會忘記佢哋。上帝唔忘記呢一個千年古國，何況你同我，可唔可以忘記我哋一班嘅骨肉之親呢？好，喺呢度呢，我再次祝福大家，不要忘記 Forget Me Not， 我哋散佈全球嘅華人，我哋同佢哋都係同一家人。喺呢度祝福大家。